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嚟玩呢個方嘅練鬥啦。我近排咧抽到咧呢個咧好勁嘅角色，佢叫做 Melody 啊，好勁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嚟一個單人方嘅生死鬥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即刻開始。我1萬幾杯好勁啊！我有死神稱號。開始，我哋一開始唔係好殺人嘅，我一開始和平一下。因為咧，如果我哋一開始殺人嘅話咧，我哋佢哋就會嚟追殺我啦。跟住咧，我啲小音符咧係可以殺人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可以有俾佢。再嚟一次，我就唔信我攞唔到第1名啊！我呢個係鑽石等級嘅呢個。你穩陣啦！你有時櫃衫咧。咩啊？我係沖涼㗎。5蚊等佢。俾咗扎。後面。3張再加。係，啱，唔係嗰扎。真係殺咗個人啊！好勁啊！我一下殺咗2個人啊！好大個場啊！我要飛咗去中介睇有冇嘢睇。哇！有嘢！哇！唔好過嚟啊！我而家653血咋，我攞咗第1名啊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！我有1萬杯啊！1萬杯，真係好勁啊！拜拜。金睛火眼。